Hello，歡迎大家翻嚟 WCG 教室。咁啊，又係我哋兩個新人咧，去請教阿 Kenneth Sir 啊，究竟點樣去睇咧現貨金啦？係，hello，hello，OK 喂，咁我哋今日直接就去到圖表嗰度咯，見到已經。啊，可以啊，喂，今朝早咧好犀利喎，我見嗯，到今朝早係極短時間咧係升咗好多喎。係啊，今朝係衝到上去最高3394咯，接近3400呢個位置。嗰度升咗幾多啊？大概就如果你話由低位開始計，接近30點左右啦。哇，都唔簡單喎。30點都真係唔少喎。係啊，對於黃金嚟講，其實呢度1%嘅波幅都算係好大㗎啦。係咪因為喺星期六日嗰啲新聞不停咁樣去講緊打仗，所以啲人就全部擺晒落喺度避險啊？主要係咯，但係即係其實我哋反而見到個跡象咧，就係而家其他市場嘅資金咧係有抽離嘅現象，即係譬如好似比特幣啊，甚至乎美金啊，咁但係黃金咧就比較平穩少少，即係我覺得黃金依家就似係等緊啲再大啲嘅消息，令到佢有個爆發性存在。嗯。嗯，但係有冇話咩原因係反而今朝哇會有呢一個嘅升勢咧，而唔係琴日啊，定係點樣咧？會唔會其實已經有啲新聞出咗嚟咧？哦，有啊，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啲人話美國開始參戰，因為特朗普咧已經講咗就係話嗯派咗一啲戰機去炸毀一啲伊朗嘅核武器設施嘅地方，咁所以令到嗯。市場嗰個避險情緒咧會高漲咗，咁啊令到咧今朝咧就會有一段波幅咧係抽咗上嚟咁樣咯。咁你又點睇呢一件事咧？譬如而家美國開始即係插隻腳過去啦，咁其實世界國家嘅人係咪其他國家嘅人都冇得發聲咧？我自己會咁睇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咧，美國其實就而家處於一個債務危機嘅狀態啦，即係爭人錢都比較多啦。咁如果你話佢要真係好正式再叉隻腳埋去呢個以伊嘅衝突入邊咧，咁其實佢哋會令到佢嘅債務上面係百上加斤，因為始終你話軍事嗰方面嘅支出咧，都一定係比較大，所以我認為美國咧做嘅動作就唔會話偏到好大，真係同佢打仗，即係純粹係嚇下佢先，咁啊睇下佢會唔會停咁樣咯。OK，咁呢一次嘅嚇一嚇，咁就令到黃金抽升啦。咁我嗯。又學你話齋啦，其實佢又嚇一嚇嘅啫，未必會喺度真係做更加多嘅動作啦，因為都驚世界各地譴責，甚至乎令到佢自己嘅債務百上加斤。咁黃金嘅走勢會點咧？又會唔會冇完呢一個嚇一嚇之後咧，會直插翻落去咧？嗱，黃金依家嘅走勢咧，其實你話如果喺趨勢上面，咁我不如用圖表講一講啦。咁啊，趨勢上面咧，其實而家暫時嚟講咧，都係偏向上為主。其實你哋都見到我畫咗呢一個嘅上升軌出嚟啦。咁但係上面最大嘅阻力位咧，就會大概喺3432附近。咁所以其實我而家會認為就係黃金咧，如果你話依靠住而家美國，因為佢始終都係做過一啲嚇一嚇嘅嘢，就唔係話好實質去參戰，就係話我要攻打你呢個國家咁樣。咁如果你話美國真係做咗一個就係參戰嘅動作嘅時候咧，咁黃金後市嗰個爆發性咧，咁就會強烈好多。咁但係依家就咁睇市場上面嘅新聞消息嘅話咧，我反而會判斷就係黃金可能係會慢慢去試翻3435蚊呢啲位置，睇佢穿唔穿咯。咁如果穿咗，嗯。向上嘅機會先大。咁但係唔穿嘅話，基於上面係一個三頂嘅阻力咧，咁可能都會喺呢一度咧再橫行多陣。OK，咁你睇嗰個時段係幾耐？會唔會穿到3400咁樣樣咧？如果你話睇翻呢一個形態嚟講咧，咁其實喺未來大概5個交易日度啦，咁就有機會開始嗯，穿呢個位置啦。咁所以呢幾排，甚至乎呢一個禮拜都要盯實個黃金價格喎，應該都會有啲啲波動喎。係啊，冇錯啊，絕對係啊，OK，而家仲有幾蚊可以升添，係啊。係咯，都仲未穿啊嗰個位。咁你應該點部署咧？譬如可能未持有、想持有，或者甚至乎持有緊，係咪繼續 keep 咧？定一話哇好驚啊，驚佢咧一話又話要宣布世界和平啦，跟住又放唔知科啦，應該點樣做咧？你驚世界和平啊？竟然
自己就咪會好講嘅世界和咁諗啦。平咯，係唔知有幾和平咧？我自己就會咁諗啦，因為如果其實你話依家黃金嘅策略上面嚟講咧，我認為係跟形態去做咧，就會比較好少少。咁大家都會見到呢一個嗯，呢一個上升三角形嘅形態啦。OK，咁啊上個交易日咧亦都做咗個底位，就喺3340蚊附近。咁其實攞呢一個位置咧，我認為就可以攞嚟做一個防守嘅位置啦。咁其實點解話呢個位置係防守咧？因為其實我認為現時任何嘅位置咧，都係屬於一個進場嘅好時機，即係即使我哋頭先所講上面嘅阻力位係3430蚊都好啦，即係佢喺我哋依家再升上去嘅時候咧，咁其實都大概有80蚊嘅波幅左右。咁如果你話真係好好彩個黃金繼續升穿咗呢一個嘅重大阻力3435呢啲位置咧，咁上面咧其實我哋量度過咧係大概可以睇到去3620蚊美金左右嘅。咁所以其實我會認為就係依家任何位置，只要我哋嘅方向係睇上嘅話咧，都其實係一個唔錯嘅入市時機。咁始終你話佢升唔穿都好，呢度有空間，升穿咗嘅當 bonus 咁樣咯。哇！好彩有聽下你講下啫，因為咧作為一個新人咧，好多時睇完今朝早咧升咗咁多咧，第一時間就係諗咩咧？有機會跌翻落去啦，所以就會買跌啊。係啊，同埋好多人會認為就係凡親出現一啲叫做戰亂危機啊，擴大咗之後咧，個市都會即刻升。咁但係其實呢度咧要分享多少少，就即係凡親出現一啲大事件啦，好多時候咧個市況未必係即刻係有反應，反而咧係好多人第一下嗰個嘅心理狀態都係驚咗先，所以啲大部分嘅市場都係會顯示咗就係資金抽離咗先，咁然之後等佢哋嘅思緒咧穩定翻咧，咁啲資金先會揾翻一啲就係順利啲嘅市場咧去進場咯。我都有個位想請教就係咧，成日都講嗰個阻力位啊，OK，其實係咪一過咗個阻力位就直升上去啊？定還是我哋都要睇幾耐嘅咧？其實都要睇翻就係市場嗰個成交量夠唔夠令到佢突破個阻力位，因為其實我哋凡親突破，譬如好似佢3435呢啲嘅阻力位啦，咁其實咧我諗有好多嘅投資者都會俾一樣嘢就係我哋叫做假穿啊，即係譬如好似呢一支陰陽燭咁升穿咗上去，但係又回翻落嚟。OK，咁但係點樣先可以避免假穿呢個狀態咧？即係好坦白講，其實係避免唔到嘅。咁唯一我哋可以做嘅嘢就係透過市場嘅形態啦，同埋成交量去判斷。咁如果你話呢一個形態嚟講咧，咁首先第一樣嘢佢係一個上升三角形啦。咁如果你話再宏觀啲嘅話，即係我哋將幅圖再放細啲睇遠啲嘅話咧，咁其實你會見到成個黃金市場依然仲係處於一個上升趨勢。咁其實佢喺一個趨勢入邊，再加上一個形態都係講緊佢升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認為佢今次會再爆上去個機率咧係會加大咗。咁當然我哋亦都要視乎翻就係佢當時去突破3435嗰個阻力位嘅時候，個成交量夠唔夠高？咁如果夠高嘅話咧，咁就會加大咗我哋去繼續追單嘅信心啦。明白。咁所以整體嚟講，其實個形態都係靚嘅，所以就算可能喺幾日嘅交易日當中啦，有啲高高低低，其實都唔算話太擔心嘅，係咪啊？係啊，唔算係太擔心。OK，咁譬如除咗嗱，大家都知道啦，即係以呢一場衝突啦，仲有冇其他因素其實會喺近期都會影響到即係嗰個黃金嘅價格嘅咧？其實有嘅，最主要就係而家咧，即係美聯儲嗰邊咧，咁啊，其實而家係處於一個減息嘅周期，咁但係佢哋已經有一段時間係冇減到息啦，咁所以其實而家係要等翻就係美聯儲咧幾時公布咧，再去減息呢一樣嘢。OK，咁但係而家就會係呢一個咧，可能係成為黃金上升嘅一個阻力嘅消息，因為而家美聯儲咧，個主席鮑威爾啦，咁同其他嘅官員咧，咁其實佢哋喺減息嘅意見上面係有少少分歧嘅，咁但係我認為呢一件事暫時就未去到話，即係比起以伊衝突啦，就市場個焦點冇擺得咁重要，咁所以其實暫時嚟講，呢個消息我會認為對黃金嘅影響上升嗰個阻力就唔算太大咯。咁但係長遠嚟講，我哋都要留意翻呢個消息。喂，不如今日好開心啦，同阿 Choco 一齊喺度學嘢。咁不如都問下 Choco 咧，係點樣睇啊？今日嘅市你會買升定買跌咧？我會買
升嘅，因為始終咧而家咧即係以伊衝突啦，就好似啱啱即係 Ken Sir 所講啦，都真係呢幾日嘅環球焦點。嗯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其實而家又加上啦，即係美國係啦，即係又話啊要炸人哋個核基地啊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呢一樣嘢咧都係會影響到，其實唔止黃金，可能其他嘅一啲即係投資市場咧都會有影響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大家都覺得即係應該係兵荒馬亂嘅，咁所以我覺得都應該咧好多資金咧就會去到呢一個即係避險市場嗰度做一個躲避嘅。嗯，好啊，睇嚟我哋都好一致喎，唔使等啦而家。不過咧，我都即係想請教下啦，因為話升 OK，其實升當中都可能會有唔同嘅波幅，咁我都想知道嗰個支持位喺邊咧？因為有陣時即係好似我咁樣啦，OK，可能唔係成日都會做投資嘅，咁有陣時都會驚啊，我擺咗喺度，我唔知道升到幾時先放，或者我唔知道，誒佢個波幅可能跌嘅時候跌到去咩位，我應該放壓離場啦 OK 咁樣樣，咁所以都想知道個支持位喺邊。咁啊，或者我直接係簡單少少，將我自己呢一個形態成個嘅策略咧，去講一講出嚟啦。嗱，咁其實咧，依家我哋預計個市況咧係向上升先啦。OK，咁所以我哋會攞佢前少少嘅呢一個嘅低位，就去做一個風險管理嘅位置，即係我哋俗稱嘅止損。咁但係我哋會見到個趨勢咧，依家係向上噶嘛。咁其實貼住呢條線咧，咁呢一個位置3364蚊呢個位置啦，OK 係我哋自己第一個可以進場比較安全嘅一個位置，因為佢係一條上升軌嘅底部啦。第一樣嘢，咁第二個進場位置咧就係當個價格升穿3435呢個阻力位嘅時候。有一個大成交嘅存在嘅時候咧，呢個就係第二個嘅進場位置。OK，咁啊呢度就先講咗進場位置同埋防守嘅位置先啦。咁到我哋嘅目標價咧，咁譬如呢一個嘅三角形嘅形態，咁其實我哋係可以有一啲形態上面咧嘅策略可以做到出嚟嘅。我哋先用佢第一個頂位同佢第一個底位去連結咗先。OK 啦，咁啊呢度大概咧係有接近190蚊嘅波幅。咁假設當個價位喺3435呢一度咧升穿咗啦，咁啊我哋再加翻190蚊嘅波幅上去啦。咁其實我哋係可以量度到咧，如果佢真係向上突破咗嘅時候啦，我哋嘅目標價就可以去睇到去3620蚊左右啦。係啦，咁你話如果形態上面嘅策略，當然就暫時係會咁睇啦。咁但係中間如果佢出現一啲陰陽燭嘅信號嘅話咧，咁我哋有機會會提早或者延遲平倉嘅。OK，明白，收到。咁我都知道點樣好部署嚟緊呢一個禮拜點樣去入金係咯放金啦。哇！作為一個新人咧，聽完咁耐之後咧，我淨係聽到係要買升咯，其他所有都聽唔到。方向啱嘅話咧，咁其實好多嘢好多嘅問題就解決咗噶啦，已經係。明白。咁啊，我哋嚟緊啦，我哋逢禮拜一禮拜三咧，我哋都會咧去訪問下 Ken Sir。咁啊，從中咧學習之餘咧，我知 Ken Sir 嚟緊好似都有啲課程同我哋講下喎，係嘛？哦，係啊，咁我嚟緊咧25號咧夜晚嘅8點半啦，就會有個 Zoom。咁其實咧就係會好似頭先嘅策略咁樣咧，就會教大家用風險管理作為一個主導嘅策略。咁點解要用風險管理咧？咁其實就係好簡單，我哋投資咧，我自己就認為心態係最重要嘅。咁但係有啲咩事情發生係最影響我哋嘅心態咧？咁好明顯就係出現風險嘅時候啦，咁所以其實我咧今次就係要教大家點樣去了解風險、管理風險同埋控制風險，令到佢哋嘅第一就係心態上面去做一個投資咧，唔再驚任何風險，同埋可以透過一啲好基礎嘅策略咧，去令到佢哋穩定獲利咯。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WhatsApp 翻WCG 個 IG， 咁啊聯絡翻攞呢一個課堂嘅參加方法。哇，好值得參加喎！因為投資咧就係真係好緊張，即係究竟會唔會影響咗自己心情咧咁樣？就好似我啱啱成日都問，究竟可以突破到幾多？究竟支持位係幾多？有陣時真係㗎，一驚就會做錯決定啦。好啊，唔該晒啊！好，咁不如我哋今集咧，我哋去到呢度啦，好唔好啊？
好啊，好啊，好啊，thank you，你嘅分享。拜拜拜。拜。